今日選讀第一段嘅經文係記載喺約翰福音20章1至到18節，新約嘅頁數174頁下部分。約翰福音20章1至到18節，新約嘅頁數係174頁下部分。第一節，7日的第一日清早，天還黑的時候，抹大拉的瑪利亞來到墳墓，看見石頭已從墳墓挪開了，就跑來見西門彼得和耶穌所愛的那個門徒，對他們說：有人從墳墓裏把主移走了，我們不知道他們把他放在哪裏。彼得和那門徒就出來，往墳墓去，兩個人同跑，那門徒比彼得跑得快，先到墳墓，低頭往裏看，看見細麻布還在那裏，只是沒有進去。西門彼得隨後也到了，進了墳墓。看見細麻布放在那裏，又看見耶穌的裹頭巾沒有和細麻布放在一起，是另在一處捲着。不是我，而是上帝的恩典與我同在。無論是我，或是其他使徒，我們都如此傳，你們也都如此信了。三段經文嘅筆，我哋謹記神嘅説話。主日嘅當中，詩班為我哋唱幾首嘅詩歌，然後我哋有嚟點講牧師嘅當正道，我哋講嘅係我們看見復活的曙光。今日在約翰福音記載一個好詳細嘅墳墓旁邊嘅故事。耶穌被釘，經過咗3日，佢復活啦。第一個到墳墓去想掃墓嘅，想見一個死咗嘅耶穌嘅，係抹大拉嘅瑪利亞。大家都知道，在聖經學者嘅描述咧，在聖經當中，抹大拉瑪利亞係一個罪惡深重嘅人。曾經咧，耶穌基督喺佢身上趕走7個鬼。耶穌在佢身上面所做嘅係別人做唔到嘅，佢係畢生難忘嘅。主感化佢，赦免佢，潔淨佢，主稱讚佢，甚至話佢好多嘅罪都赦免咗啦。因為佢嘅愛多，真係佢因為愛耶穌嘅緣故，第一個就嚟到墳前要睇耶穌嘅婦人。佢嚟到墳前嘅時候，佢睇見墳墓嘅石頭推開咗，佢會去睇，佢好驚，即刻咧就去講俾門徒聽，講俾2個門徒聽，就係彼得同埋睇見復活的主啦。你講，我哋睇見復活的主啦，感謝主，阿門。當中，我哋會有咧係洗禮，即係洗禮表示一件嘅事，係一個人佢相信耶穌，從黑暗、從罪惡當中，佢能夠咧係得著係赦免，呢個一個奇異嘅恩典。所以特別咧係喺洗禮舉行之前，有禮儀舞蹈嘅小組嘅弟兄姊妹，透過係詩歌舞蹈嚟到表達出係一個真正嘅奇異恩典。记忆的天何等甘甜，我最忆的生命。
叫我住在我心是永无止境。親愛弟兄姊妹，你哋依照耶穌基督嘅吩咐，照着聖道要理，已經接受咗教導，又因此你受洗，記在上帝同埋會眾嘅面前，確實表明你哋信服聖父、聖子、聖靈，決心悔改，願奉耶穌基督嘅名受洗，並且承認耶穌為主，就當在會眾嘅面前公開承認你哋信賴基督，決心依靠上帝嘅恩助，拒絕魔鬼同埋魔鬼各樣嘅行為，堅固嘅相信上帝嘅應許，實在嘅緊守上帝嘅誡命。就我要問你哋是否肯拒絕魔鬼同埋魔鬼各樣嘅行為，丟開世上虛浮嘅榮耀，除掉一切私心情慾，又應許自今以後常能如此麼？我哋聖教會重要嘅道理記在信經之上，使徒信經話：我信上帝全能嘅父，創造天地嘅主，我信主耶穌基督為上帝獨生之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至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靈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呢啲嘅道理，你哋都係咪相信嘅呢？你哋係因信主嘅道理嚟到係受洗嘅呢？你哋係咪願意誠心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哋嘅救主，只靠主得救麼？你哋是否願意終身信服上帝嘅旨意，遵從上帝嘅誡命麼？我哋喺洗禮之先為佢哋同心嘅祈禱。全能永生嘅上帝，神嘅愛子耶穌基督，因要洗去我哋嘅罪，從聖體之中流出水同埋血，又曾經吩咐使徒勸化萬民作門徒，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給佢哋施洗。求主應允我哋會眾嘅禱告，使今日受洗嘅人能享受主豐盛嘅恩典，並且常能被列在你所揀選嘅信徒之中。靠賴我主耶穌的聖名而求。嚟到咧係請佢哋咧嚟到前邊，做一為佢哋施洗。我哋除咗施洗之外，都會係送上一本嘅聖經俾佢哋。盼望咧係接受洗禮嘅每一位嘅弟兄姊妹都能夠常常咧係勤讀咧係聖經。因為接受洗禮嘅弟兄姊妹嘅方明喺大家嘅週刊嘅第11版。
好，影，預備，聽歌，嚟咗呢個。你坐呢邊啊？幾日嘅嘢啊？喺咩環境咁嘅嘢？食緊係呢個。啊，呢個。佢其實佢唔係俾嘢啊！呢個。俾阿公。邊呢個仔靚？你咁靚嘅。有披肩。係咯。又咁靚嘅，哇！呢個又靚。點心車仔，睇到佢嘅，唔知有咩啊！點心車啊！會唔會教？有冇得教？冇得教。調教喺室內。咁樣嚟㗎？睇條毛啊！佢有啲地方好多嘢睇。係啊，多謝。意大利。係啊。Hello， 哈兒，我哋今日睇禮啊，上咗主啊，與主同在，祝福你哋合家平安。好啦，我哋有冇嘢同阿生講啊？我哋祝福你爹哋。係啦，英文大。阿利路亞，阿利路亞。啱啱學識㗎嘛？係啊，啱啱學識嘛。我首歌係咪啊？阿勤啊，你而家好聽啊，阿利路亞。我李牧師講完之後都話，大家講阿利路亞。係啦，阿利路亞。咁多新油。阿利路亞，又係阿利路亞。幾錢買啊呢啲啊？嚇，電話嚟嘅啫，電話唔係電話嚟嘅，影埋拍埋啊嘛，佢喐㗎嘛，電話都可以拍片噶嘛？係啊，拍埋啊，電話都可以噶嘛？係啊，見晒。全部教識晒你哋。1、2、3、4隻咁啱企一台。全部都係你教㗎，阿勤都係你教㗎。